我係某人啊，我決定要改個名啊。跟住而家我哋要做第二次嘅目標啦。今次就係要用呢隻蠟嚟去贏咗，去殺咗敵人，殺咗敵人先可以撿到佢嗰啲兩隻飯，淨係可以撿佢自己嗰啲，唔可以開上。睇今次開唔開到先，可唔可以達成目標？好，首先有呢幾個靚，好似好勁嘅人兄。我可以打傷，但係唔可以開傷食傷。唉死！呢個係好難嘅。好，我哋可以一開始食咗一個先。你打爆嗰啲係計嘅，可以食咗個先，因為太少血呢隻嘢。如果係超少血嗰啲可以，呢個唔計。哦，好打鋪失敗。好，咁多我而家打到轉嚟啦。唉，好想搭到佢哋鋪啊！呢個係一個好難嘅選擇，好難嘅一個。而家最近好勁係艾咪，我決定要用布洛克。跟翻之前嘅規矩，今次一個傷都唔可以食。好啊，睇下上面嘅選擇係咩人先。綠色點？呢條遇到呢隻馬騮真係好麻煩。好，跟住而家我決定要打爆莉莉先。Let's go。再打爆嗰隻蠟嚟先。可以食一粒啦。佢個反分真係好麻煩。布洛克真係好勁嘅。跟住大家有冇想睇特別勁嘅英雄咧？可以喺留言區度講俾我聽。我就唔信贏唔到呢個嘅挑戰。上次雖然失敗咗，但係明白咗個道理啦，就係唔可以太剩翻4碟血，慘後攞第5名。今次有呢隻好勁嘅，哇！識射喎，好嘢緊啊！1年㗎啦。
哦。好，睇下金鋪得唔得嚇？下邊有隻糯米，黑碟千金。It's go time. 食一粒先。如果成功攞到第5名嘅話，就有機會去嗰度。遇到幾個嗌梅草嘅組合，哦，好攞到第4名，算贏嘅一鋪。好，今次試下用我哋嘅小辣椒。我就係咩咧？好似呢隻係咪咧？Edgar 完全唔夠打 Edgar， 呢隻超少血。呢食一粒先。如果係低過6000或者係6600嗰啲都計。嗰隻最煩嘅就係佢掉啲嘢。耶！食到啦！哦，莫提。好，今日嘅影片就嚟到呢度啦，拜拜！記得訂閱我嘅頻道。